根據香港統計處最新嘅數據，全港約大概有5萬人呢有嚴重嘅聽覺問題，其中65歲嘅長者佔大概80%以上。如果考慮有唔同程度嘅聽力退化，根據醫學界嘅估計，75歲以上嘅長者有50%嘅長者可能有聽力嘅問題，85歲嘅長者80%有聽力嘅損失。其中一個解決聽力問題嘅方法就係用助聽器，但係助聽器都好參差。好多朋友用咗都覺得，咦，好大噪音喎，或者聽得唔係咁清楚，甚至會出現頭暈嘅情況。今日咧，我就去咗深圳一間叫做愛慕時光，佢有不同嘅助聽器可以選擇，同埋點樣去選擇一個合適嘅助聽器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就想多啲了解助聽器嘅資訊。睇片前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，我個 channel 叫咩啊？Victor 多樂士。好啦，首先我哋科普下我哋耳仔點樣接收聲音。耳仔咧分為外耳、中耳同埋內耳。外耳嘅主要作用就係收集聲音，傳向鼓膜。而中耳裏邊咧有3塊嘅小骨啦，咁就會將聲音放大，傳入內耳。而內耳分為耳蝸、前庭同埋神經嘅部分。耳蝸係負責聽覺，當中耳傳入嚟嘅震動就會換成神經信號，傳俾我哋大腦，咁我哋就會聽到聲音啦，分辨咗高低音。而前庭咧就負責身體嘅平衡啦，維持我哋站立啦，走路唔會暈，唔會跌倒。如果我哋內耳受損，就會發覺有耳鳴啦、聽力下降啦，或者耳聾，又或者會有天旋地轉、頭暈嘅感覺。而助聽器嘅原理就好似一個咪，收集外界嘅聲音啦，轉化為一啲信號，而同時間將啲聲音放大。而佢裏邊亦都有芯片嘅，芯片嘅主要作用就係降噪同埋調校大細聲。然後呢啲聲音就傳入耳道，再傳到內耳。而今日咧，我就約咗我朋友 Andy 啦。咁咧，佢間公司咧就叫愛慕時光。佢除咗有眼鏡之外咧，都有助聽器嘅。首先講講點去先。如果你喺羅湖搭地鐵，好簡單，搭1號線去到國貿站落車，然後喺 B 出口出閘，之後上到去轉左，見到農業銀行之後，一直向前行1分鐘就到目的地。深圳國際貿易中心，電梯按7字。好啦，嚟到我哋嘅目的地愛慕時光。喂，Hello Andy 你好。嗱，上次我就嚟配眼鏡，就知道你除咗眼鏡之外咧，仲有助聽器嘅。嗱，因為點解我今日上嚟咧？我有個朋友喺香港咧，佢就配咗個助聽器，佢就覺得好唔舒服，有時大聲，有時細聲，有時好多噪音，咁啊有時就話會頭暈嘅。咁我就想上嚟了解下，其實點樣去揀一個助聽器？係啊，可以喺呢度做一個免費嘅檢查，睇下係咩情況，同埋可以俾佢試聽下唔同助聽器嘅感覺係點樣嘅。哦，好啊，咁帶我去睇下點樣去揀好唔好？好啊，我哋嘅助聽器區喺嗰邊。呢個就係我哋將幫西門子咧專登打造嘅一個視聽一體空間。佢呢度有一個隔音房，係聽力應配房嚟嘅，同埋咧一個係視聽台。呢張台咧上面有好多嘅視聽機喺呢度，做一個視聽嘅。同埋咧，我哋有好多嘅現貨喺嗰度。如果你當場試得 OK，覺得可以咧，可以啲廠買單拎走嘅。Vita，你去做測試啊。之後我就坐喺呢個測試室嗰度啦，然後就閂埋房門，然後測試員咧就播唔同嘅聲音俾我聽。咁裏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啦，有大有細。咁嚟講咧，如果聽到咧就按一下掣，咁就代表咧我聽到。如果冇聲音咧就唔需要按。咁咧，測試員咧就知道我聽到邊啲聲音啦，或者聽唔到邊啲聲音。整個過程大約10分鐘左右。呢個咧係一個聽覺嘅分析圖嚟嘅，好似我哋而家係-20到20咧，都係一個正常嘅聽力嘅。如果係20至40咧，係屬於輕度聽力損失；40至70咧係一個中度嘅聽損嚟嘅；70至90咧係一個重度嘅。重度咧係聽唔到嗰個汽車聲音嚟嘅，90以下咧係一個極好重度嘅，嗰啲飛機聲都聽唔到，就係比較嚴重啲噶啦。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做出嚟嘅 report，咁係點樣去解讀咧？呢個咧都係同呢度有一個波形圖嚟嘅。你個聽力情況咧都係20上下啦，都係一個正常嘅聽力嚟嘅。係，如果係到呢個位置，可能就會比較中度、重度嗰啲問題。好啦，另外左耳啦，左耳咧都 OK，都係20至20左右上下。都係一個正常嘅聽力嚟嘅。咁如果你嘅經驗總括嚟講，我個而家聽力係點樣樣咧？聽力都係正常嘅。哦，好，唔該晒。
嗱，Andy，我朋友嘅情況就咁嘅，佢就戴咗個耳機，佢就話咧就好唔舒服，有時聲音大，有時聲音細，同埋有少少好似頭暈嘅現象。咁呢啲其實係咪都係好常會發生啊？其實如果唔啱嘅話，如果唔啱係可能都有呢個情況出嚟嘅，可能佢個晶片咧唔係好靈咁。明白。呢個造天氣咧係同佢個晶片係有關係嘅，因為佢入邊有個好細嘅一個分析晶片。我哋造天氣咧而家係做緊4個牌子，呢4個牌子咧都有各自嘅優點同埋唔好嘅地方。我陣間咧我會一一解釋出嚟。靈希咧係我哋中國嘅牌子，呢個牌子咧佢個價錢係好優惠嘅，799蚊就攞得到啦。但係有咩好處唔好處咧？咁平我都驚驚地嘅喎。佢個好處就係平啦，唔好嘅地方咧，原來真係平。係可以俾，因為真係有啲長者咧，佢可能唔想買好貴嘅，就想要買一個放大聲音嘅俾佢，呢個咧就可以做一個放大聲音嘅功能俾你試得到。咁但係799係一對定一隻嘅價錢嚟㗎？係一隻嘅價錢嚟嘅，一隻嘅價錢嚟嘅。OK。佢嘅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係一個電池款嚟嘅，佢係裝嗰個電池嘅，同埋咧佢個成個比較大隻啲，睇落去冇咁好睇。咁會唔會譬如有人用過有啲譬如唔舒服或者噪音嗰啲問題，佢解唔解決到咧？嗰個都可以解決到嘅，都可以解決到嘅。即係我只可以講話性價比高啦。OK， 明白。如果你想要靚少少，唔俾人睇到咧，就可以睇下其他牌子。呢個咧就係西門子，呢個係西門子一個性價比比較高嘅款，佢個晶片咧比較靚，同埋價錢又唔係好貴。呢個咧係3000蚊一隻。咁其實佢有咩特別咧？即係頭先嗰個就700幾蚊，呢個3000蚊，咁有啲咩好處咧？佢個好處咧就係佢個晶片咧比較靚啲，同埋聽到嘅聲音咧會比較真實，抗噪力比較好。其實嗰個造天氣嘅分別咧就係嗰個晶片嘅計算功能唔同嘅，因為好啲嘅晶片咧佢個抗噪係比較好啲。譬如話你去嗰個飲茶係酒樓，唔同嘅聲音比較雜嘅地方，有啲造天氣咧可能覺得有啲比較嘈，好嘈，同埋 VV 聲多。用好啲嘅晶片咧，佢就冇呢個問題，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。第3個牌子咧係嗰個丹麥嘅 Audicon， 呢個價錢咧係6000蚊左右一對。呢個咧佢有一個腦聆聽技術，就係咧佢係嗰個可以聽到嗰個聲音係邊個方向過嚟嘅，咁樣咧你大腦處理起嚟係比較輕鬆嘅，同埋佢嘅抗噪咧都係比較好，聽嘢嘅聲音咧都比較真實。咁有咩唔好處咧？唔好處咧，佢係可能佢個對嗰啲突然間突發嘅砰砰聲，可能嗰啲反應都唔係好及時。譬如話有啲突然間喇叭聲啦，突然間有一個好大嘅喇叭聲過嚟，佢可能撳咗咧就反應得唔係咁及時。如果需要加強呢方面咧，有更加高級嘅晶片，就係更加高嘅系列。呢個咧係瑞士嘅風力牌，佢係俾嗰啲天水好嚴重嘅客人用嘅。同埋佢個功率好大，因為天水好嚴重嘛，所以佢需要好大功率嘅機器先可以滿足到放大咁大聲音嘅需求。呢個牌子咧，因為功率好大，價錢都唔平嘅，最少都要過萬。佢個唔好處嘅地方咧，就係首先啦，因為佢嘅機咧比較大，所以佢個成部機咧都比較大少少，睇落去就冇咁好睇。同埋佢係一個電池款嚟嘅，唔係充電嘅。喂，嗱 Andy，多謝晒你介紹4款嗱，但係咧我朋友咧主要都係出去飲下茶。咁其實有冇一啲好少少嘅可以俾佢考慮下嘅咧？好似呢個西門子嘅 3iX， 呢個係西門子中高端嘅，可以係飲茶，係酒樓比較多人嘅環境下用嘅，呢個比較好少少。不過價錢咧可能貴少少，原價係37000幾，都要2萬幾蚊。哇 ，Andy 咁多款我都花多眼亂。其實香港人最主要嚟係配邊幾款多，或者個評語都比較好嘅咧？因為如果係中輕度嘅人士咧，配呢個比較多。呢個係 Audicon，呢個係5-6千蚊就可以買到啦。同埋佢係有埋嗰啲藍牙功能嚟嘅，可以當一個藍牙耳機用嘅，可以聽歌啊、睇抖音啊嗰啲視頻都冇問題嘅。買咗造天氣咧，都係需要保養嘅。買造天氣咧，我哋都會送嗰個工作盒。
呢個咧係你平時唔用咧，就將嗰啲助聽器擺入去，佢會吸收嗰啲水分。同埋半年左右咧，我哋需要用到嗰啲真空嘅清潔護理儀咧，係清潔下嗰啲機器嚟嘅，做一個深度嘅保養。咁呢個係咪我可以帶翻上嚟，你幫我哋清潔㗎？係啦，呢啲都係免費嘅。做埋嗰啲助聽器咧，係需要係政府嘅做一個醫療費用嚟嘅。呢啲係我哋嘅醫療授權證書，同埋嗰個授權證書，嗰啲品牌嘅授權證書，我哋全部都有。我哋準備咗好多三文治同奧迪康嘅現貨喺嗰度。如果你試到 OK，同埋可以當場拎走嘅。如果特別配咧，特別係嗰啲定製嗰啲耳膜嘅，可能需要半個月至1個月。同埋嗰啲保養咧，睇嗰個牌子嘅咩系列，一般嚟講係1至3年。喺呢度配完眼鏡之後咧，都可以免費做一個聽覺檢查嚟嘅。同埋60歲以上嘅長者咧，都係喺嚟呢度帶埋你屋企人過嚟免費做檢查。好啦，首先多謝 Andy 老闆咁詳細嘅介紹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都可以去愛慕時光。除咗揀眼鏡之外，亦都可以咧去 check 下眼啦，同埋咧可以 check 下聽力。愛慕時光，專心、專業、專注為你。好啦，今日呢條影片去到呢度，希望下集再見，拜拜。